OK，咁好啦，各位做會計嘅朋友咧，咁今次就我就會講翻呢個 Excel 啦。咁啱啱咧就見到有，其實都唔係啱啱，我諗先嗰排都有噶啦。就係咧 Excel 本身已經有呢個 searchable drop down 嘅。嗱，譬如我 ODL 開咗啦，咁譬如 F3我本身已經整咗個 list 啦，呢個叫 choice 嘅東西啦。咁你譬如你呢度咪有得俾你揀，我呢度個選項咁樣嘅。咁譬如咧，我想揀包含英文嘅嘢啦，咁我呢度就打 ENG 啦，咁我就會同我 filter 晒 English 同埋 Canadian English whatever 啦。咁如果我有 French 咁樣嘅，咁我打 French 包含 French 呢個字咧，咁就同我 filter 咗 French 同埋 Germanic French whatever 啦。求其搞啲嘢咁樣啦，可以試下開個 table 啦。咁譬如我 table 就有一個叫 customer，咁樣一個就叫做 amount 咁啦，whatever 啦。Control A，跟住 Control T，整咗個 table 啦。咁譬如我就開個 Dropbox 啦，Control 1，跟住加個 outline 啦，跟住 Alt+L，OK，跟住你撳 Tab 掣咧，嚟到 Allow 呢度咧撳 L，即係 List 啦，跟住撳 Tab 啦，跟住 Source 呢度咧就撳 F3啦，咁就可以揀翻你有啲 name 啦，譬如我頭先整咗，但係你譬如如果冇揀 name 咧，我就求其揀呢 part 啦，OK。咁譬如呢 part 咧就已經見到有晒啲 choice 喺度，係咪？咁譬如我就想揀English 咁樣啦，咁你見到好似頭先咁樣啦 ，Jab 咁樣啦，咁呢個好 handy 啦，係咪？咁其實你做你嗰個 accounting 嘅時候咧，即係你本身嗰啲 spreadsheet，你就可以用呢個 searchable drop down 咯。好，咁係咁多先，拜拜。